係頂姊妹好啊！咁就係啦，首先講翻我過來人啦，咁係我過來人，我坐咗大話話咧，斷斷續續加埋咧，我坐咗超過10年監。點解我會坐咁耐監咧？係有啲原因㗎，係我由細個開始嘅，由細個開始講少少啦，我如果唔驚咧講到過晒龍嘅。由我細個開始咧，我係一個好貪錢嘅人。咁我貪錢到咩程度咧？我由細到大我都諗緊咧點樣可以發達嘅。當我諗嚟諗去睇嚟睇去嘅時候咧，我就不斷咧喺嗰啲漫畫啊、公仔書啊、啲雜誌啊、電視上面咧，我睇嚟睇去咧都睇到一樣嘢嘅啫。我淨係睇到咧黑社會咧係好有錢嘅。咁我由細個開始我就立志要成為一個黑社會㗎。咁咧，但係當我咧真係咧成為咗一個黑社會嘅時候咧，我發覺咧原來啲黑社會呃人㗎。但係咧我同時發覺到一樣嘢，原來啲黑社會嘅大佬好有錢㗎。咁我咧就搏晒命咁樣咧就努力向上爬啦。當我咧成為一個當我真係成為一個咧黑社會嘅小頭目嘅時候咧，我個性情大變啊！我好中意送禮物俾人哋㗎，我好中意咧將啲盆栽啊個樣咧，送去國家國嗰啲鋪頭嘅當中。咁我就咧靠住咧，即係靠住呢啲嘅保護費咧，令到我咧個嘅收入開始穩定啦。咁當我穩定嘅時候咧，我都發覺咧係未夠嘅，都仲係同一個有錢人一段距離。咁我就喺度諗啦，有啲咩辦法咧？當時咧，我識到一班咧做假信用卡嘅人喎，咁佢哋咧就俾咗張假卡我用。我好記得咧，我第一次碌張假卡嘅時候咧，我碌咗20幾萬啦。哇！我心諗我一碌20幾萬，我唔使找數，我下邊咁多人，我呢次仲唔發達咁樣。咁我就不斷咁樣咧喺度買咗好多嘅假信用卡翻嚟，係咁喺度碌啦，碌下咧，我都發覺咧，淨係買都好似唔係好夠啊。咁我咧就同人哋合作，我卒之咧，我成為一個假卡嘅集團主腦之一啦。咁當我17、18歲嘅時候咧，我發覺咧我竟然成為咗一個有錢人啦！我竟然咧可以咧預備咧我下半生點樣咧去用啦！我就咧好想咧有兩件事想做㗎。我第一件事想做嘅咧就係成家立室啦。咁另一件事又想做嘅咧就係想退休啦，因為咧我發覺我揾夠啦。咁我好快咧就做咗第一件事啦，我就咧好快咧就有咗一個 BB 啦喺個肚嘅當中。咁咧唔係我嘅肚嘅當中啊，喺佢媽媽嘅肚嘅當中嘅時候咧，咁我就同時咧進行另一件事就係咧喺浴場嘅橋段裏邊咧有一個橋段叫金盆洗手啊。咁我又預備咗呢個橋段咧，我準備咧大宴親朋咁話俾你聽，我可以光榮退休啦咁樣。咁喺預備嘅過程嘅當中咧，你如果有睇過浴場片咧，不過你哋應該未睇過啊，咁年輕個都。咁嗰個其中一個橋段就係咧，一攞金盆出嚟咧就洗唔到手㗎。咁咧我都係咧即係預備好嘅時候咧，但係我同樣洗唔到手啦。我預備得最大嘅買賣嘅時候咧，諗住揾埋啲錢就夠皮㗎啦。點知就喺嗰次嘅預備嘅當中，我俾人拉咗。當我俾人拉嘅時候咧，我喺度諗啦，我用好多錢去保釋我自己出嚟，跟住咧我再諗我要打官司啊，我用好多錢去打官司啊。我諗咧咁樣唔夠，我諗我出嚟我應該要做得更大嘅買賣咁樣。咁當我一保釋出嚟嘅時候咧，我就第一時間就預備第二單嘅大買賣啦。咁當我預備第二單嘅大買賣嘅時候咧，咁好快咧，我係俾人拉第二次喎。當我俾人拉第二次嘅時候咧，我係用更多嘅錢去保釋我自己出嚟。當我出到嚟嘅時候咧，我喺度諗啦，我個女咧喺個肚裏邊咧，好似越嚟越大，我喺度選擇，究竟我搏唔搏第三次好咧？咁我諗咗好耐，最後咧我決定我搏第三次。我一搏完第三次嘅時候咧，點知咧都係未能成功咧，又俾人拉咗喎。我俾人拉嘅時候咧，我又用咗好多嘅錢，仍然可以保釋我自己出嚟喎。咁我又即係出到嚟，我第一時間諗，我搏唔搏第四次好咧？我見到呢個肚咧幾乎爆出嚟咁滯啦。咁當時咧我就決定咧，都係唔好搏住啦，睇下我好想睇住我女出世啦。咁當我咧真係唔搏嘅時候咧，我就成為一隻通緝犯，因為我棄保潛逃匿埋咗啦。當我匿埋咗嘅時候咧，到我個女出世嘅時候咧，我睇住我女出世，我好開心啊！我見到個小生命嘅誕生，我好錫我個女。咁咧，但係咧同時咧，你就有另一個問題嚟到我當中啦。我要同我女攞出世紙啊！我好驚啊！嗰陣時候咧，我係通緝犯啊，一同佢攞出世紙，我驚俾人拉。好在咧，嗰陣時候年代久遠，啲互聯網未通啊，可以啦，好簡單啦，佢哋出跟住最後再幫佢攞，而冇俾差人拉得到啦。咁到我女開始大嘅時候，我喺度諗啦，究竟係咪咁樣就一生咧？我女又係咪咁樣一生咧？我諗咗好耐之後咧，我決定咧就去自首啦。當我自首嘅時候咧，我自首嘅時候好快咁就去咗坐監啦。我坐監嘅時候咧，當時我女個媽媽都成日嚟睇我。
咁嚟睇下睇下我咧，慢慢咧就原本個禮拜嚟咧，睇下咧2個禮拜嚟睇一次，睇下咧就好幾個禮拜嚟一次，睇下咧到我走都冇嚟啦。咁就當我出翻嚟嘅時候咧，我一翻到屋企咧，我見到咧我間屋咧成個好似啲啱啱俾人哋爆竊完咧，哇散咗一地都係咁樣嘅嘢。我坐咗喺張電視機台足足24個鐘，我坐咗我諗。我成個人傻咗啊！究竟我往後點樣咧？我以後點算咧？我想點樣咧？我諗咗好耐嘅時候咧，我淨係諗到我女啊！咁我諗到我女嘅時候，我用咗好多辦法啦，最後揾翻我女。我好記得我接翻我女嘅時候咧，我喺呢個荃灣地鐵站接翻佢。我接翻我女嘅時候咧，我見到我女咧成個乞衣咁樣，我好想衝埋去咧打嗰個女人啦，可以俾翻個女我咁樣，我好想衝埋去打佢。但係我女咧居然咧去擘大佢手，佢認得我，叫我抱佢。哇！好開心啫，衝埋去抱住我女，我就掉頭走啦。咁就係咁樣啦，我不斷咁樣係我開始重新去做翻個好人嘅。其實當時我喺度做好人嘅時候，我做建築咧，做下咧，就唔知點解咧，香港人有金融風暴啊！金融風暴一嚟到咧，就搞到咧我真係爭落周身債喎，爭落周身債咧，咁我就好多啲兄弟，好多啲手足噶嘛，咁呢啲兄弟手足就知道咧，嗰陣時候咧我做緊建築喎，咁佢就同我講：喂，你做緊建築，不如你試下開道門啦，幫下你啊！跟住我話：你一開門呢啲碎料嚟啫，冇問題嘅。咁我就係咁樣幫佢開咗道門之後咧，我揾咗幾廿萬。揾咗幾廿萬之後咧，我突然之間我諗咧，我做得咁辛苦做嚟做咩啫？我轉行啦，我做開鎖佬好過啦咁樣。咁我就不斷咁樣幫人哋開門開鎖，開門開鎖。到我開下嘅時候咧，我慢慢發覺到咧，有啲門有啲鎖咧極度之難開嘅，次都係要啲阿 Sir 幫我先開得到我出嚟嘅。我不斷咁樣喺個監獄裏邊進出。其實我坐監嘅時候好想改嘅，我好想做個好人嘅。我坐監嘅時候我好想變翻好，但係咧好無奈咧，我出嚟嘅時候咧堅持唔到。我曾經試過咧喺我想變好嘅時候咧，喺入邊咧有啲阿 Sir 問我：你真係想做個好人，不如咁啊！你拍實鐵窗邊緣啦，即係香港電台嗰啲咧，我拍實鐵窗邊緣咧，同全香港人講你想改變啦咁樣。咁我真係拍咗入鐵窗邊緣，我同全香港人講我想改變。我真係我一出翻嚟嘅時候，我真係做咗好人。我重新做人咗3個月，3個月之後我發覺我捱唔住啦。我捱唔住之後咧，我記得我喺裏邊咧，我認識咗一啲開夾萬嘅師傅啊！我更加咧等佢出嚟嘅時候，我拜師學藝。我開始咧學識咗點樣去開夾萬啦。我跟住學識咗點樣去周遊列國裏邊去揾錢啦。我發覺到香港係危險㗎啦，但係咧原來咧澳門同樣危險嘅，所以澳門都坐過監。咁就跟住直到咧喺2008年嘅時候咧，我再次去預備咧，我預備同班拍檔咧去歐洲咧，諗住揾一單大嘅買賣啦。咁當時咧發覺呢啲盤川唔係好夠咧，就諗住問人哋睇下呢間參茸海味鋪係借住啲嚟俾我過去使咁啦。咁點知咧佢就借唔到錢俾我，但係咧佢送咗2年飯票俾我，佢將我送咗去呢個白沙灣嘅懲教所嘅當中。我去到呢個監獄嘅裏邊嘅時候咧，我發覺呢次我坐監咧有啲唔同啊！我啲屋企人成日嚟睇我，我阿媽成日嚟睇我，我阿媽同我講咧，喂我成日嚟探我嘅時候，跟住同我講：喂，仔你嗰度咧咁悶，不如咁我揾啲人嚟同你傾下偈啊咁樣。咁我話好啊，你揾啲人嚟咯咁樣。咁跟住轉個頭咧，佢就揾咗個牧師嚟睇我。咁阿牧師嚟睇我嘅時候，同我傾偈嘅時候咧，我就好似普通人咁樣啦。牧師最中意同我係傾偈，我係最中意咁啲牧師啦。咁我時候咧，牧師同我講咗一句説話，佢話：其實咧你知唔知咧，你媽媽咧係一個佛教徒嚟㗎咁樣。佢咁樣同我講嘅時候，我就好奇怪啦。點解我阿媽唔揾個和尚嚟睇我咧？跟住個牧師嚟睇我。咁跟住我就開始慢慢地參加宗教班啦，參加體育課程啦。我記得咧，我參加體育課程嘅時候咧，我係插班生嚟嘅，佢剩翻5堂咧，我先嚟到參加嘅。咁我一參加嘅時候咧，咁我嗰5堂我真係咩都聽唔到啲乜嘢嘅。但係我好記得咧，佢見我哋咧，即係個個咧，其實大部分人咧都上晒呢個體育課程，有雙攞㗎。咁但係咧，見我呢啲咧插班生又冇雙攞咁樣咧，咁冇咩送俾我，佢送一本聖經，我記得恒哥送俾我，送本聖經俾我。嗰本聖經咧開始改變咗我嘅一生。我用咗5個月嘅時間將呢本聖經睇完咗。我一路睇呢本聖經嘅時候咧，